立法會保險界嘅議員陳健波，咁但係咧係咁，但係因為佢同時亦有另外一頂帽嘅，咁所以今日如果你有時間都可以討論一下嘅，因為佢係監警會嘅副主席，係咁啊上個禮拜清場行動入邊呢，咁佢都周圍走，我哋都見到佢喺鏡頭底下。好啦，咁先講啲新鮮熱辣啲嘅啦，同即係保險有關嘅啦，就係講緊呢一個自願醫保嘅計劃啦嚇，嗰個諮詢啦，再諮詢啦。我想咁樣提嘅，因為點解咧？嗱，其實嗰個文件呢，其實就禮拜一嘅下午就出咗嚟㗎啦。咁我哋專登遲少少先約你個理由咧，就係我都想啲聽眾可以消化一下，因為呢份文件其實係複雜嘅，即係唔算簡單嘅一個文件嚟嘅。咁因為可以考慮嘅，甚至乎即係大家發表嘅意見嘅範疇相當多㗎吓。咁但係請你上嚟就好明顯啦，代表保險業界啦。不如你自己講講，即係譬如話你自己嘅對呢份文件嘅觀感先啦，好嘛？我覺得呢就係份文件呢，就當然羅列咗好多佢好嘅地方啦。但我覺得有啲不足嘅地方呢，就係佢冇講一啲係保費方面呢，係比較有可能呢係比較政府講個數字係貴嘅。係有機會係啦，就唔係即係3600呢個數。係啦，因為點解呢？嗱，首先呢，就有一個，因為我哋係即係我哋喺衞生事務委員會嘅經常討論啦。咁變咗我哋會追問佢顧問，你究竟計算到3600點樣嚟啊？同埋你嗰個範圍係幾多？即係知道大家咧，你估計梗係有個所謂 range 即係有個範圍嘅。咁佢自己講咧，顧問講㗎嚇，佢話3600蚊呢個估計數碼嘅數額嘅可能變動幅度係介乎減8到加45即係意思咧3600咧可能係要加，即係其實佢個基數就係用3300嘅。咁佢乘翻話加9%，咁就係3600啦。但係如果你加45咧，其實就去到成即係貴好多啦。當然嚇，差唔多貴人一半嘅。咁但係政府成分嘅諮詢文件都冇講到呢樣嘢，係嘛？咁就變咗咧，市民未必知道原來嗰個範圍可以咁大變化啦。同埋有啲你參加咗咧，其實如果我自己認為咧，就市民要有準備咧，就你可能將來加價幅度係比較大，比而家更加大。咁即係所以咧，就要你有冇一個長期抗戰嘅準備咧？即係話你參加呢個計劃，但係你第日係咪享用到咧，就要睇你係咪真係長期去買啦。因為你可能頭嗰幾年都冇 claim 啦，到你需要 claim 嗰時咧，就好可惜咧，就已經係呢個即係已經係冇辦法 claim 得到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係我諗即係呢啲嘢咧，就似乎市民就唔係太清楚啦。喂，但係咁我陳健波啊，老實講啊，如果我係普通市民，就算冇政府呢個計劃啊嚇，我走去買個私人醫保咧，都一樣嘅啫，即係年保費會加呢個現實一樣存在噶嘛。咁你會唔會舉例啊？你啲業界朋友走去同嗰個賣保險嘅即係對象講，喂，你有心理準備，我年年會加你保費，你長遠嚟講你負擔得好至好噃。嗱，而家針對政府嗰份，你又講呢啲說話啦嚇。咁但係你自己去 sell 嘅時候，你有冇咁提先？嗱，而家個問題喺邊度？即係我諗個分別喺邊度咧嚇？個分別就係咧，嗱，你而家譬如你去買個保險，佢明碼實價同你講咗，嗱，你有呢咁嘅保障，我就咁樣收你嘅價錢。而家呢個情況啲唔同咧，就政府而家出呢份文件嗰個咧，就唔係將來做嗰個人嚟嘅，係一個顧問，我估你到時會係幾多？但我業界已經警告咗政府多次咧，就話你而家講呢個數咧，我哋係不同意嘅。即係將來做嘅係我啊嘛，即係現疏界啊嘛，現疏界都冇俾一條數出嚟。咁呢個喺呢個你做嗰個決定嗰個環節咧，就一個價格嗰個究竟幾多錢咧就重要啦。你嗰陣時都好似喺即係見到記者嘅時候都有提過個數嘅。你話即係如果推行嘅時候，譬如2016或者甚至2017嘅時候推出嘅時候，嗰個費用其實比到而家呢一個咧有個即係幾大幅度嘅上升嘅喎。你哋嗰陣時估計嚇，如果就算而家咁呢個套餐順利搞得掂，2017推出嘅時候估計係幾多錢㗎？會係我哋其實好難講嘅，但係如果你就算睇翻顧問咧，佢都係減8至加45啦。咁我諗加45啊，未必去到嘅，但係加20-30都有可能。就像真啦，嗰個即係比較接近啲啦。咦，加20-30即係可能4000幾㗎咯？可能都要4000幾。同埋咧，如果大家即係我諗大家手上未必有呢份報告啦，但係如果你真係睇佢個表咧，其實咧就如果大家貼去第58頁中文嗰份咧，嗱佢話36就平均啦，但係要睇翻咧，即係最可能買保險嗰啲人咧嚇，冇錯。其實你睇到佢係45到49歲咧，其實佢已經講緊4750蚊啦，即係政府自己講4000幾蚊。咁你要加翻呢個2012嘅基數啊嘛，如果你加翻我哋當平均過去呢幾年都係6% 增長咧，已經即係我自己計出已經6000幾蚊㗎，即係政府條數6000幾蚊。
咁如果你再加埋政府嘅顧問估計要加45，你分分鐘咧已經去到成萬蚊啊，即係8到1000蚊咁嘅範圍咯。咁所以呢個比較緊要啲。嗱，其實咧最緊要咧，我諗就即係嗱，今次佢出咗個計劃啦，咁啊好唔好就可以大家討論啦。咁啊嗱，你頭先提嗰啲數咧，我就有一個幾大嘅，即係有兩個幾大問題。第一咧，就其實你做保險界你都知噶啦，有啲咧，譬如你話供多啲，然後咧就往後咧就用咗你嘅本金咧嗰啲嘅一啲嘅利息咧，就作為你嘅即係供款咧，咁變咗你供款年期可以短啲啦，所以未必一定咧係即係年年要加噶，呢個第一點啦。第二咧就係話咧，其實咧佢而家提出嗰個數咧，我都覺得係相對低嘅。咁但係你話佢咪低到完全離咗譜咧？亦都唔係，因為事實上咧，而家咧據我了解咧，你哋保險界做緊嗰啲 plan 咧，其實都唔係差好遠嘅啫。其實你話嗰啲咩20-30啊嗰啲咧，亦都未必一定咁象真。如果你話去到40-50歲都仲係供緊4000零蚊一年咧，其實就少添。係啊，唔現實啊，嗰個數字應該係。咁所以其實嗱，我諗就係，就算你話佢嗰個數加20-30落去咧，其實都係平嘅。啱唔啱啊？咁所以又你呢個其實係咪就係因為你驚佢搶生意咁，所以就覺得佢哋即係麻麻地咁咧？我唔係，其實嗱，我即係呢個只係我第一個嘅意見啫，其實有好多意見咧，其實係冇錯。咁我點解嗱呢個唔係我最擔心嘅，因為市民知道得噶啦。即係學你話齋，就算你4-5千蚊，始終呢個計劃嗰個對象係俾啲中產係比較有能力嘅人，即係大家要搞清楚，因為呢個計劃係由頭到尾都唔係俾嗰啲即係比較資源咁充足嘅人買嘅，都係俾中產，即係比較注重自己健康又有能力嘅人買嘅。咁所以你話就算係講幾千到1萬，都係一個即係大家都心中預呢個數。係咯，咁咪冇問題咯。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究竟有幾多呢啲咁嘅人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話，你知唔知將來點樣增加法咧？因為佢而家個問題就係咁樣啦。我覺得佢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以前啊周一嶽，即係大家知呢個係周一嶽嗰個時代做嘅，佢係預留咗500億咧。佢明知啊，你整咁多嘢，即係如果產品係咁齊全嘅，你個價錢一定貴嘅。所以佢預留咗500億咧，就我嚟資助。即係例如咧，就話第一年買嗰時咧，佢又俾個7折你啊咁樣，即係咁啊會即係等佢平翻啦。但係好可惜咧，今次就攞走咗450億㗎啦，已經即係就冇支歌仔唱啦。另外一樣佢好好嘅就係話要點樣鼓勵年輕同後生嘅人同埋嗰啲健康人買呢？就係透過咧就係話咧，如果你持續同我買，譬如你同我幫襯20年，到你真係退休嗰時咧，我就又俾個折頭你，又可能打7折，因為我哋工作嘅期間可能係僱主同我供噶嘛，到我真係退休，我就想有個好嘅醫療安排咧，就自己買，就真係銀真金白銀。咁你就話喂，你幫襯20幾年，我又俾個7折你啦，咁嗰條數就大噶咯，因為你到時60歲一定係好貴嘅，可能2-3萬，咁你俾個7折你爭好遠。咁但係而家呢啲好嘢拎走晒，個問題成個計劃個問題最大問題係咩咧？你點樣所謂第一就係點樣能夠吸引到年輕健康嘅人，從而咧有個風險分擔，呢個最重要嚇。如果唔係糖水滾糖魚，都係嗰啲年紀大嘅人買咧，其實就唔能夠所謂維持落去。但係陳健波當時有成500億係因為嗰個強制嚟噶嘛？咁而家呢個係自願，呢個自願啦。唔係強制一早俾人否咗。係啦，因為香港人係根本就唔肯做強制。嗱，咁但係如果政府擠500億落去咧，就變成係政府好似用緊公帑咧去補貼呢個行業嘅長速急速發展。係啦，咁呢個反而大家係好有意見噶嘛。嗱，呢個有呢個意見，但係大家如果你再諗上一層咧，你梗係邊個得益咧？就係市民得益噶嘛。因為你要明白咧，始終保險界咧都係所謂一個管理者嘅啫，即係話收保費。邊度係管理者啊？你哋賺錢噶嘛？嗱，如果你話我哋賺錢咁做生意梗係賺錢啦，咁係咯，唔係，但係你就唔好管理者自居啊嘛。唔係，但係如果你明白保險嘅概念咧，真係一個管理者。我解釋俾你聽點解係管理者咧？嗱，你收保費，跟住賠錢，你咪賠俾人啦。咁你做一個行政嘅管理就會點咧？就譬如我提供你中間會做投資噶嘛？唔係，中間會投資，咁你養曬。咁你做投資你又唔講？唔係，但係你要聽我講埋先嗱。即係你唔好咁激動，因為我哋好難講落去。嗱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嗱，問題就係話咧，醫療保險嗱，如果睇翻政府數字咧，就係話醫療保險係我哋賺錢最少嘅，平均5% 嘅啫。即係你長期嘅，即係唔係一年嘅。咁我哋啲保險可能賺20%，可能40%，但係咧呢個就從來都唔係我哋一個賺錢嘅生意。但係醫療保險對客戶係重要嘅，即係服務
多過係呢樣嘢。但係你話我哋係咪以呢個就賺錢？我話聽一定唔係咯。咁同埋點解你哋坊間你會咁激動咧？就係因為有好多即係你哋俾佢洗咗腦啊！即係以為我哋真係喺呢方面賺好多錢。其實我梗係知你唔係賺錢啦。但調翻轉咧，其實呢個博弈邏輯嚟嘅啫。你點解要做呢嚿就唔係因為你哋社會賺嘢，因為你冇呢個人哋唔同你買其他嘢啊嘛。你淨係走去買人壽，人哋唔制啊嘛，要死先有一賠。唔係嗱，呢個唔係人壽大把人買。嗱呢個又要但慢慢同你傾啦。如果你了解，因為我諗你要對成個影像啊清楚認識。唔緊要嗱，其實咧嗱，冷靜啲。你其實講得急過我快過我嘅，不過你又唔知你覺得我唔冷靜。其實咧，我想問咧就係嗱，世界大趨勢咧，即係喺尤其是係即係醫療咧，其實而家就唔係講醫療噶啦，好多時咧都係講緊一個即係保健嗰個或者即係嗰個整全嘅一個嘅醫療保障咧，其實佢唔會講嘅就係醫病嘅，佢好多時咧都會加埋好多咧，就話希望盡早發現你個病咧，就令到你嗰個整體個社會醫療開支能夠減低。但係呢份報告裏邊咧，其實我亦見唔到太多呢啲咁嘅即係內容擺喺裏邊啦嚇。其實喺呢方面點解你哋唔提出多啲意見呢？因為事實上，如果你能夠即係做多啲驗身啊嘅話啦嚇，其實咧就算癌症你由原位癌已經能夠即係發現嘅話啦嚇，咁肯定好過即係去到第3、第4期啦。咁呢啲點解你哋又唔提出呢？嗱呢樣嘢咧，我一入立法會已經提出個全民驗，要求政府全民驗身啊！即係譬如50歲以上，你又同我驗下有冇血壓高啊，有冇大腸嘅風險啊，有冇脂肪肝啊？呢啲我其實提過嘅，但係政府當時又話種種原因，即係好笑，有個講法就話：喂，如果我驗出嚟咁多一切睇醫生，邊度頂得順啊？我有冇個資源去招呼佢？有冇招呼啊？但係呢個梗係唔應該咁諗啦，係咪？諗如果你唔覺得50歲，你咪60歲咯，70歲都得㗎。即係你戒嘅歲就慢慢做，個問題係做唔做啫。但係好似你話齋，我同意嘅。但係咧就我哋今日就講呢樣，因為嗰樣我都有好多意見。不過今日我講翻呢條先，因為咧唔係大把嘢要講。唔係啊，陳健波，因為講咗嗰樣咧，呢樣就容易搞啲啊。因為點解咧？但係嗰樣遙遠啊！我係同意推動嘅喎。追源溯始，你係絕對同意嘅。你係有病錢中醫啊嘛。唔係呢個我哋同政府通過，政府知嘅。咁但係而家有3個月諮詢期啊嘛，即係早啲俾大家知道，即係啲角度係咁樣嘅。我同意你嘅睇法。你可以去參考，然後俾意見，咁呢方面又會好啲。頭先我都講咗噶啦。講完之後翻嚟熱烈繼續討論啊！咁啊，陳健波，你就話你其實仲有一啲意見想講嘅，即係就住呢一份諮詢文件嚇。係嗱，其實咧，第一我哋即係想話俾市民聽咧，嗰個價錢大家要考慮啦，就唔係講唔係3600啊。就算如果你俾心機睇佢份嘢咧，其實如果你唔同歲數都係唔同嘅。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顧問要自己講，唔係我講啊。顧問話有可能咧個幅度係加45% 嘅嚇，即係可能咧會係你可能要加翻40%落去啊咁樣啦嚇。呢個第一個可能啦。咁另外一樣咧就我哋覺得佢就拎走晒啲好嘢嘅，因為原本有500億啦，咁而家又話不如攞43億做高風險算啦，其他係咪都唔搞啦。咁啊用一個退稅去代替，但係大家知道咧，香港平均交嘅稅係8%嘅啫，即係1、2、3、4、5、6、7、8嗰個8啊嚇，8%嘅啫嚇。咁啊結果係點咧？就會咧係即係譬如如果當你一個4000蚊嘅單啦，你8%都係得300幾蚊啫嘛。但係如果你係打7折咧，你又有1000幾蚊啊嘛。咁而家明顯係縮晒水，個縮水後果咪就係後生同埋年紀大人即係或者健康人都唔肯買咯。咁啊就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第二咧，政府有一樣我哋一路都覺得係最離譜嘅就係話咧，佢就講明咧將來即係2017，譬如出街嗰時咧，你係一定要驗收公司只准買一啲咧係符合佢最低要求嘅單。咩叫符合最低要求咧？佢就話嗱，我呢個係最正嘅，唔該你跟我呢個啦。咁本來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大家預計嗰啲樣會係好貴咧，譬如你將來入場費要5000蚊先得嘅，咁先算。咁即係話5000蚊以下啲單咧，嗰啲人以前買開平嘅單咧都買唔起啦。就會出現呢個情況咧，就好多而家買緊，而家香港有180萬至190萬張單到啦嚇。咁呢啲單咧好多係俾唔起呢個價錢咧，就變咗一定要翻去政府醫院啦嚇。以前佢都可能買一半或者我7、8成，咁我自己補些少，我咪住私家醫院咯。將來咧就唔可以嘅，就話你一係就唔好買，一買咧就要買比較貴嘅單。即係我買開嗰啲都有問題。嗱，買開唔係指定話所謂標準嘅嗰啲咧，就冇得賣。哦，係啦，嗱，呢個影響唔係你買開就佢就唔會搞你嘅，唔係你買新單，即係如果你買新單唔可以買平啊，唔可以買平嘢，一買就買標準嗰個標準啊嘛。唔係，如果你參與佢自願醫保就係咁啫。如果你自己走去私人公司，即係你做翻一個即係正常嘅私人嘅一個保險嘅嗰個嘅交易就不受此限噶嘛，係咪？梗唔係啦，所以嗱，嗰個關鍵係點解我哋咁興呢？即係點解行家咁興呢？就話甚至話覺得係好過分，就話你干預咗市場啊嘛，你干預咗市民個選擇權，冇比標準更低嘅新單。但係即係如果當佢定咗佢係5000啦，
咁個市面上唔可以有低過5000嘅。頭先你講一樣咧，就係嗰個所謂團體保險啊，即係如果僱主幫你買咧，佢就唔去搞嘅。點解咧？因為都中小企，我根本就冇錢，我點可以同嗰個僱員買到俾咁高咧？可能俾一半嘅啫。嗰啲佢就唔會搞嘅。但係我啲私人買，即係我哋買開嗰180萬張單咧，你現有佢都唔會搞你。但係你將來你想買新單咧，佢就唔準你買平過佢個最基本嘅計劃嘅。咁所以嗱，表面上就好好就話嗱，因為如果你買你唔用呢個標準咧，其實你都賠唔足㗎。咁但係佢冇講話，但係你有咁嘅錢先準進嚟，咁即係呢個入場費嘅問題就我哋一路都唔能夠傾得掂。話雖如此啦，呢個就涉及你業界嘅利益啦。但係站在特區政府嘅立場，佢梗係有信心，即係話假設嗱，我唔賣非標準嗰啲單㗎啦，以後新單唔俾賣㗎啦。咁呢班人的確有需要嘅，因為佢經濟能力付唔起啊嘛。咁呢班人一定會去咗個公家嗰個醫療體系度㗎。咁佢一定有信心。冇所謂嘅，你過嚟我頂得順嘅。如果唔係，佢唔會咁提議嘅。我希望我啲政府官員係咁精明咯，我哋覺得佢唔係咯，即係佢冇認真諗清楚嗰個後果啊。我覺得佢哋冇諗，即係同埋佢哋成日都講，佢話點解我要，即係我都知佢點解佢要咁做嘅，因為佢哋就話。如果你淨係買一個即係佢有個標準價位喺度啦嚇，咁咧就佢話燕梳界就會諗好多產品係平過去嘅，咁跟住啲人就會走晒啦咁樣即係嚇。咁佢舉新加坡嚟，新加坡真係咁樣講，真係咁做過喎。佢有一個標準計劃，跟住一個個都唔買嗰隻，咁啊政府咪失敗啦係咪？咁啊卒之咧就規定我唔準啦，你一定要買呢嗰隻。咁但係嗰個問題就係，如果佢買一啲平啲嗰啲，咁佢感覺良好，佢又即係到時嗰個受保人又冇投訴啊，咁有乜問題咧？係啊，我都唔明，我明啊，但係佢講嚟講去就話驚咧，同佢 selection 啊，即係話咧同佢競爭，同嗰隻競爭就冇人買佢嗰隻，個個都買其他。呢個你等到高永文上嚟嘅時候，你問一問，你問一問佢啊。嗱，我都明，即係你都解咁講嘅。唔係我明佢諗咩？佢諗嘅嘢就係話咧，佢就話驚咧就個個都唔買佢嗰隻，就買燕梳即其他啲嘢係咪？係咁咧就，但係其實我覺得佢要諗下就話，如果市民係咁嘅選擇，你都會俾人揀啦。人哋點會咁樣做啫？但係佢會唔會證明你自己嗰個產品係冇吸引力啦？但係會唔會覺得就係話低於呢個所謂佢哋即係標準嘅，其實嗰個保障係唔夠啊？就係話如果你去到私家即係自己個人買嘅情況底下，係即係唔夠啦。呢個事實嗱，因為佢講嗰個就話嗱，佢覺得咁嘅標準先得嘅。係咯。但係問題係我袋冇錢啊嘛，我袋冇錢或者我俾唔到。咁咪嚟公家咯，所以佢有信心。但係有啲人又點做咧？佢就話我買一半都好啊，我買一半都好啦。即係有啲人會咁啦。但係一個更加大嘅原因就係咁樣嘅嗱，譬如你今時今日，我就算佢出街嗰日，譬如佢話650蚊嗰個係個標準計劃咁先算啦。幾年後你知醫療通脹加得好快，幾年後變咗800幾啦，係咪先？咁你點啊？你就唔可以買一部分嘅單啦，你要去重新買嗰張新單啊嘛。即係呢個係有問題啊。其實我有辦法幫阿高永明解決佢嘅問題啊。佢點樣擔心人哋同你競爭咧？你使乜擔心啫？你用嗰500億出嚟，你咪我買嗰啲我就有折頭，你就冇折頭，咁啊個個都去咗政府嗰度啦，係咪？即係點解周一嶽要整500億先？點解人哋前朝可以用500億，你呢朝可以攞走人哋450億先？人哋就係諗到我樣嘢會貴，我要令人鼓勵人去做，就係要有啲着數俾人啊嘛。嗱，老實講啦，如果佢又容許你哋繼續買一啲平單嘅話，咁出現個咩情況咧？就係話嗰個人有需要啦，佢入去住院，又發覺佢保障不足，於是乎佢又翻返去公家醫院，咁咧喺佢眼中就變咗，最終公家醫院都提供服務，但係錢呢，你哋業界就收咗啦。嗱，呢個就係佢最基本嘅諗法。但係個事實係咪真係咁咧？我哋睇到我嘅數字又唔係咁噶喎。嗱，因為點解咧？第一，佢可能買幾張單，即係佢我幾年就要追一次噶啦。咁佢可能佢買幾張單，所以佢夾埋咧，其實係夠嘅。呢個一個可能啦。第二個可能咧就話，其實佢去到嗰個情況咧，其實譬如我買一半咁先算啦。係，我買咗一半。我去到我睇到我原來呢個證，我就揾到一間醫院，揾醫生好好嘅，我又有錢喺度，我自己寧願俾一半，我都想去住新嘅，我有個choice，有個選擇啊嘛，即係人哋個個情況都唔同，你點可以政府做一個怪獸政府，自己要決定埋你做乜嘢嘅？即係你冇可能咁做咯。喂，但係實際上啦，呢一份諮詢文件係透露咗一樣嘢，就你點都要答噶啦，不能夠迴避嘅，就話保險市場嗰個平均非索償比率咧，香港啊，比佢國際嚟講咧，係處於較高水平嘅。以私人嚟計啊，我自己係用家吓，佢話嗱，佢舉個例，即係如果買100蚊嘅保險，用喺個人醫保賠償得64蚊嘅，即係行政費扣咗36蚊。嗱，哇嚇我一跳，我見到哇，喺乜我買法30幾蚊，唔怪之得
即係我接觸嗰啲從業員，個個身光頸靚揸靚車，哇！可能即係我原來俾得太多行政費係咪咧？呢個都係一個即係等我有機會解下都非常之好嘅，因為政府成日都講呢樣嘢咧，嚟話唔應該咁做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咁樣嗱，佢自己嗰份報告都有講，其實咧如果講團體保險咧，就去到即係索償比率去到81㗎啦，即係冇錯團體嗰低啦嚇。咁但係點解個人會咁樣咧？因為大家要明白咧，個人咧而家香港好多市民咧都仲係依賴個中介人，即係包括 agent 啊 broker 咧，去同佢提供服務。咁我當你張單係3000蚊咁先算啦嚇。如果你俾20%，即係大概而家平均個佣金打敗20%啦，都係一年收去600蚊。100蚊又同你填嗰啲 claim form 又話埋產品點樣，又隨傳隨到啊！我又覺得唔係太過過分啦。嗱，你個意思話中間多咗幾浸人啊嘛？唔係，其實係個中介人，唔係即係嗰啲所謂 agent 或者 broker 啊嘛。係嗱，其實喺邊度啲數好容易計嘅，其實。有 10% 就燈油火蠟，一間驗收公司就 10% 燈油火蠟啦，5% 就利潤，大概20% 就中介人嗰個費用，即係嗰個佣金啊。咁人哋同你全年服務都係收你幾嚿水，咁你想點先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隨住呢個計劃咧，嗱點解需要中介人咧？好多時而家間驗收公司嗰個保障都不同嘅，收費係不同嘅。但係將來如果有呢個計劃咧，就標準化咗咧，其實真係有機會咧係減低嗰個中介人嗰個參與啊。咁就可能咧係真係會減低嗰個佢哋嗰個所謂非索償比率係有機會嘅，但係究竟減咗幾多咧，我就不知。但係我相信都係有幫助嘅。咁但係我就話，我想指出咧，而家中介人嘅服務咧，其實佢好辛苦嘅，佢做好多嘢嘅，全年照顧你嘅。即係大家唔好眼紅，亦都唔好覺得話佢哋係白俾。我諗絕對唔係白俾咯。陳健波就業界代表做得幾稱職嘅，係啦，真係講個事實。明白。我好多疑問咧，其實即係照計用一個政府嘅角度咧，推出一個全民嘅一個自願醫保計劃啦。嗱，之前嗰個就強制俾你踢走咗啦，咁照計嗱，即係用一個諗法就係，佢會平衡就係公私營呢個叫醫療嘅負荷，咁啊達至咗個平衡到，咁啊大家都即係所有人都贏嘅，其實照計就係啦。咁但係一個諮詢文件推出嚟，就似乎就鬧到爆，就冇人讚過一句嘅。其實 so far 冇聽到嘅。咁其實之前我哋都同立法會議員梁家騮喺醫學界嗰邊就傾過，其實佢都話喂，其實照計數咧就應該要支持嘅。係啦，佢話用計數咧就要同市民講，不過政府又唔知點解咧就講極都講唔明白。嗱，倒翻轉用計數嘅角度喺你個角度啦，佢係醫療界，你就一個保險界，你嘅計數咧計唔掂條數出嚟嘅。嗱，咁點解我哋個落差咁大？係，我諗我哋都係擔心咧，因為佢有幾樣嘢我哋都幫咗好多。其實咧，譬如你12項，我哋基本上都同意嘅。咁但係個最尾嗰個就係話究竟價錢幾多啦？咁我哋做咗個功課就話俾市民聽，嗱，佢嗰個數又唔準㗎。咁我哋覺得我責任完咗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咧，佢而家要推出我頭先講一樣，就話佢有乜理由規定將來人哋唔準賣其他啲產品咧，只係準賣佢嗰個最低要求，即係入場費要咁高嘅情況之下，我哋覺得咧係不但止幫唔到個業界，係會扼殺咗成個行業嘅。即係點解會咁做咧？就係話嗰啲健康後生嘅人咧就唔肯參加呢個計劃，咁你又唔俾人哋買嗰啲平嘅計劃，嗰啲人又冇能力，結果咧就係真係覺得自己有病嘅，有機會 claim 嘅，計個數咧係 claim 得過嘅，咁咪幫你買咯。咁你咪變咗糖水滾糖魚，咁咪變咗整下咧就嗰啲人咧就健康嘅人咧就揾唔到出路啊，因為佢哋冇得買啊嘛，有咁貴。咁所以我覺得佢真係要認真考慮咧，佢係咪應該堅持呢樣嘢，定係話你有個市場自己去決定點樣做啦。咁陳健波呢次我聽你咁講咧，你哋就好似即係都對呢個報告就冇乜正面嘅評價啦。咁啊，頭先你都講得比都，我又唔可以話你激動，但係你都講咗一輪嘴噶啦。咁咧嗱，唔緊要，我想問一喂，咁如果真係佢要推嘅話，你哋業界會有啲咩行動咧？嗱，其實我哋會係即係呢個之後咪出咗機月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業界做一個調查嘅，即係問晒所有驗收公司你做唔做先，同埋你最關注啲嘢係點樣咧咁樣。咁所以我諗我哋到時就會話俾政府聽啦。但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到今時今日啊，我未聽過有一間驗收公司話應該係要做，即係全部。即係你哋全部杯葛佢啊？唔係，我聽到嗰啲咧，嗱，我唔係一個全面啦，但係。即係你知，通常投訴啲人就聲大啲嘅，咁嗰啲人咧就成日走嚟我講咧，就話你千祈唔好俾佢過啊，佢咁樣點樣離譜咁樣，咁就變咗咧就係我收到個信息啦，就冇一個正面話呢個正，一定要做咁樣。嗱，雖然係咁，不過我都想講一啲即係比較即係唔係我哋業界角度去睇，我哋試下用一個消費者角度睇啦。咁我覺得如果係即係佢而家定呢個標準出嚟係好事嚟嘅，因為點解咧？
其實佢自從出咗啲標準之後，業界都盡量咧自己設計嘅產品咧，盡量都跟呢個標準去做嘅。例如我哋希望一個標準保單啦，例如我哋係希望係即係都係要盡量係持續去同佢保落去啦咁樣嚇。咁同埋咧但係有啲位咧就我覺得係比較困難啲嘅，即係例如佢話要一定要包埋一啲譬如話嗰啲腸鏡啊，或者係其他啲啊白內障啊。咁呢啲其實咧就可以大家揀啦，因為譬如白內障可能一生人做一次嘅啫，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個個都買咧，就每個人一定會做，咁呢條數就打咗落去啦。咁同埋我哋最唔中意就係佢個運作方面，都係我諗最大嘅 concern。其實我哋其他全部傾掂晒㗎啦嚇，價錢你知，因為佢而家都冇虧彈嘅，到時大家我哋再決定睇嘅實際點樣啦。同埋有競爭嘅，咁競爭咧就會落翻嚟嘅。咁但係咧就係話我哋唯一即係差唔多唯一最大嘅問題就係話點解你要規範我，唔俾我買第二啲平啲嘅單呢？如果佢解決到呢個問題，我諗個支持度就會翻嚟咯嚇，即係起碼有人肯做呢樣嘢先啦嚇。咁但係如果佢唔肯做就困難。咁啊奇怪啦！嗱，你一方面你哋又反對，另一方面你哋自己走去做啲單就佢，咁即係話咧，你哋雖然覺得佢貴，但係咧你咧就用咗佢條數咧，就打咗你哋條數度，咁咧就做咗先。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你話喂嗱，你就貴咁樣，咁其實你哋係咪即係左手就讚，右手就彈呢？我希望唔係俾人有咁嘅印象啦，但係我哋個做法就係話咧，我哋真係話俾你聽嗱，第日做嗰個係保險界，政府俾你個數，你留意又未必真嘅，呢個第一啦嚇。第二就我哋有全力即係抗議，佢而家要我哋即係一定要我哋即係只准買一樣入場費貴嘅。係咁，你哋點解唔抗拒到底咧？你又走去做啲差唔多嘅單得出嚟？因為我哋係嗱呢12項咧，有啲你係覺得可以做嘅，即係唔使交好多錢都做到，咁梗係即刻做啦，係咪？嗱，譬如我舉個例咧，佢話咩即係而家我哋保嗰啲咧就係話現有疾病嘅，即係譬如嗰人而家佢有心臟病咁先算啦。而家你喺市面個單咧，絕大部分都唔會受噶啦。就係一定佢受得好貴嗱，因為計到心臟病唔會突然間好翻噶嘛，永遠要跟落去噶嘛。咁所以佢一係就收好貴，一係咧就要索性就唔做啦。咁但係佢將來就話你所有現有疾病都要保啦咁樣。咁大家都知啦。如果我而家商業性都唔敢做嘅，你係都要我做，咁我哋即刻追問顧問啦。咁你做呢樣嘢加幾多啊？佢話加5%就話個保費。哇！如果加5%，我話係啦。我話如果你加5%，我一早做咗啦，係咪？業界你咁好吸引啊，個都鬧我哋都係鬧呢樣嘅啫，係咪？咁但係我想解俾大家聽，點解我哋有咁嘅規範咧？就譬如你有10個人買保險，其中一個有心臟病，如果你咧係好似而家政府將來諗佢點做咧，就係話呢一個人咧你就唔會加佢價啦，你嘅大位加。咁即係就生甲陀死甲啊！即係話咧，即係你就要同佢就要負責佢嗰啲健康啦。其實就冇好到啊！而家就唔係個別處理噶嘛。你 claim 到飛起嗱，坦白講啦，你 claim 1-2次點會去針對你啊？但係如果你話你係不斷咁 claim 或者係有選擇性係好多事出嘅，咁如果你將呢一個人係離開呢個計劃咧，其他人就唔會咁傷啊嘛，其他人就會繼續留喺度啊嘛。所以呢啲咧，其實而家政府告咧就唔係啦，大為孭呢一條數咧，有好有唔好噶。初期大家開心嘅，因為點解咧？初期唔係咁多人 claim 咧，咁嗰個人 claim 咗又冇乜事啊，又保證一定唔會俾人哋係加價啲嘢，咁啊好開心啦。但係你慢慢到嗰啲人年紀大家都大打都 claim 嘅時候咧，嗰啲一路都冇 claim 咧就會離開呢個計劃，因為呢個係強制性啊嘛。我咁貴我買唔起啊，或者我覺得都唔抵，我咪唔買咯。咁你剩翻嗰幾個都係 claim 嘅，就互相津貼啦，咁個數碼就會好大咯。所以後果慢慢出現。即係其實我有一個嘢好唔明嘅就嗱，因為呢個叫全民啦自願醫保計劃。咁其實咧，如果用佢嘅諗法，就基本上就靠一班中產就孭起翻嗰班相對年老同埋年輕嘅。嗱，年輕嘅多數未有咩病啦，就孭翻個年老嘅嗰批，即係等條錢啊，條錢即係大家夾錢點解嘅啫咁。咁嗰條數係佢咁樣諗咯，但係呢個唔如意算盤嘅，因為如果一般中產嘅佢可能自己都已經買緊嘅，我做乜仲要參加你呢個計劃咧？咁如果打唔響，咁其實最終呢個計劃根本唔會發生得到噶。係啊，所以其實咧，如果你又講翻轉頭啊，周恩愛時代就好啲嘅，我覺得佢嗰個構思啊，因為點解其實佢有3嚿嘅，佢有一嚿就係要搞到咧嗰個醫療通脹都降低嘅，即係佢會搞私家醫院、搞私家醫生，令到佢將啲開支啊規範化嘅，同埋透明度高啲嘅嚇，咁你變咗你個成本會低嘅先。嗱，你就算點樣鬧保險咧，你100蚊入邊咧，始終大嗰嚿啊嚇，60-70%至到70-80%咧，都係俾咗私家醫院同埋私家醫生啊嘛。嗰嚿嘢你唔去處理，成日鬧現疏價有鬼用咩？佢都係佔10-20%啫，係嘛？咁所以嗱，而家佢就唔係啦，集中搞保險啦。咁搞保險咧又規範呢樣嗰樣，咁我冇問題啦，咪俾你搞咗啦，係嘛？係，咁仲有最後一嚿咧，就係嗰500億就我嚟資助呢個計劃啊嘛。係，咁而家頭先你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話
私家醫院、私家醫生，因為床位少啊，所以一路都係可以鏈住個價，你中意點樣做都得。係，咁你變到又管唔到佢，咁而家高永又冇俾佢管佢啊嘛。阿陳健波啊，你哋其實都出咗招嘅喎，近呢一年呢，其實咧好多保險公司咧都勸說。甚至乎咧，據我了解啦嚇，有一啲咧就推動嘅作用咧，就叫啲醫生咧就將一啲部分嘅手術咧就留翻喺呢個診所做。咁咧，甚至乎一啲咧即係以前咧就私家醫院做嘅一啲獨市生意咧，都千祈唔好做啦。仲咧就各個保險公司都自我咧就出咗啲小冊子啊！嗱，呢幾十個甚至過百個醫生咧都有呢一啲嘅服務做嘅。你哋其實就減低咗成本好多㗎，啱唔啱啊？呢個啱，因為點解咧？嗱，保險界其實都係精益求精嘅，大家你知道我做生意我都係減低成本啦。大家都好清楚㗎。如果你喺診所做，梗係平過醫院做啦，係咪？呢個大家都知。咁但係點解以前佢係有啲咁嘅設限呢？就第一就以前歷史遺留係咁樣啦。第二咧就係話佢當時好驚啲人呢去用一個唔係真係醫病去驗身啊，即係喐下就走去診所度做嘅去驗身。咁而家就界得清楚啲嘅，即係而家做翻。但係當然係呢個明嘅。我覺得咁樣嘅，你睇下一出咗呢個諮詢文件呢，邊個即刻舉手贊成，邊個鬧得最金，你就知啲錢呢將來去咗邊度噶啦。喂，醫院贊成嘅，醫院係贊成，係啦，保險業界咧就鬼散嘈，咁你就知最終啲錢會去咗邊個嗰度。嗱，因為點解咧？講翻歷史啊，陳健波，即係我覺得你係一個相當公道嘅議員嚟嘅，因為我曾經喺呢件事上同你拗過噶，今次又再嚟過係乜嘢咧？就係話嗰個醫療通脹嗰個問題啊。嗱，我今次同你拗咧就唔係你嘅問題啦，係政府嘅問題，因為點解咧？而家私家醫院嘅床位同服務咧係真係有限，頭先你都提過係有限嘅。好啦，咁我當日同阿陳健波拗係咩咧？喂，你哋啲從業員搏命喺度埋單，我其實係想攞個服務，我唔係想攞嚿錢嘅。其實我有需要，我想入醫院嗰度住。但係問題咧，醫院嘅床位你控制唔到，但係佢咧就成日加價，不斷咁通脹。到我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其實去唔到我心儀中嗰間私家醫院嗰度攞嗰個當時我買嘅時候期望嘅服務嘅，我焗住咧。冇得選擇，可能攞完嚿錢就走咗去公家醫院嗰度嘅，被逼要係咁。我話咁呢個係好唔理想嘅。咁我同佢拗完，佢都好公道，佢翻去立法會又反映。但係而家嘅情況係一樣啦，大家搏命買完呢啲單，但係個醫療通脹搏命咁升咧，始終有一日就係到你真係想攞個服務嘅時候咧，你攞唔到㗎，真係攞唔到㗎。入去私家醫院，你以為可以攞到，就算佢提供嗰個保額咧。你整一次結塔塔嘅咧，你嗰次就攞唔到噶啦，焗住翻去公家醫院嘅。而家都要等成個禮拜㗎。係啦，咁我就真係想問個問題啦，即係如果徹底解決嘅話，其實同一時間私家醫院嗰個服務水平，即係譬如話，就算量又好，質又好，都要提高先得㗎。如果量唔提高咧，佢就結果就係到時就醫療通脹咧，大家追唔到喎呢個火車，點搞咧？係啦，而家大概有4000張私家床位啦，咁啊。高永文，因為我喺立法會追問到佢太多啊，咁佢都答咗我咧，就話如果10年內大概即係有啲係新起，有啲係加床位，都有大概2000張床位加嘅。係咁，但係我覺得係不足咯，都係唔足㗎，因為你單又多咗好多人嘅，有好多人有使用香港嗰啲病床，因為有錢人多啊嘛。咁變咗咧，香港嗰個真係好緊張啦。咁我覺得佢同埋嗰時講明有4幅地㗎嘛，搞嚟得1幅地。咁呢個做咩起仔啊嘛？係咯，起醫院起碼嗰度起都要幾年㗎嘛。咁啊，梁家騮醫生都有講。佢話你起一個醫院唔一定要起到好大噶嘛，即係好似一個學校1公頃地已經夠噶啦佢。咁我希望佢真係，其實呢個真係最大嘅問題咯。同埋嗰啲私家醫生究竟係咪真係人哋喺我國投資咗咁多錢想翻嚟香港執業，就考極都考唔到，係咪真係要需要咁難去令到好多香港學生咧喺我讀完書俾人培訓完使到好多錢上翻嚟香港執業，其實好難嘅。呢方面好似係轉好緊嘅呢方面。而家就轉咗少少咧，邊有轉好到啊？你轉咗少少嘅啫。你一年有幾多個外國嘅醫生係能夠即係翻到嚟香港？翻到嚟香港啊？唔係佢而家多咗1次考試，但係唔表示佢容易咗。咁但係其實都係好難，但係其實好可惜嘅，因為你知培養個人好多人咯，好多錢㗎嘛。佢喺外國培養咗，我哋咪拎翻嚟用。所以調翻轉頭，新加坡就相反啊！新加坡咧就有好多間大學咧，即係香港嘅港大同埋中大都係咧免試可以去嗰度執業㗎。所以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就係好奇怪。不過咧香港其實好多行業都係咁㗎啦，即係咁佢自我保護啊嘛。係啦，佢驚佢嘅利益被你侵害啊嘛。阿陳健波，我想問咧嗱，其實東南亞啦嚇，或者即係亞太區啦，香港醫療費咧唔係數一咧，都應該3甲之內㗎啦。因為咧就我其實唔係好明點解嘅嗱，地貴咯。
阿楊，你真係你唔可以一句咁簡單嘅分析啊！我就唔會用膚淺嚟形容。佢係結論啊，嗰個唔係分析嚟嘅。係啦，地貴係結論。呢個都係主要原因嚟嘅。嗱，呢一個咧，重要起碼都。其實咧，我想問咧，就係話啦，唔可以咁講，因為點解咧？香港而家私家醫院咧，好多咧，佢嘅土地咧，其實都係同政府咧唔係一般嘅商業嘅拍賣，所以咧，你話地貴呢一樣嘢咧，就喺私家醫院嚟講咧，就唔合適嘅。咁但係咧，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主要問題就係在於，我想問清楚就係咧，點解譬如就係即係唔好講泰國啦，就算台灣咧，你去做一啲手術或者驗身啊，韓國啊咁咧，都比香港咧平1/3至到甚至乎一半嘅。嗱，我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如果有睇緊我哋即係直播嘅朋友咧，就會見到陳健波喺度岌緊頭㗎嚇。咁啊，點解會咁咧？我意思即係話點解人哋會地方會咁我諗當然係幾方面咧，即係離唔開個成本嘅問題啦。我諗多數都係因為我哋都有啲朋友話去泰國去玩完驗埋身咧，都仲平香港咁，有啲咁講啦。咁但係我諗呢個同我哋香港所有嘅使費一樣嘅啫。嗱，你話以前點解嗰啲私家醫院嗰啲地係平嘅，但係而家你調開新醫院，佢就唔會再有呢啲即係有好多要求嘅。例如我頭先有講過，有啲套餐嘅要求要佔40%啊，嗰啲有好多對佢有好多限制嘅，即係唔可以好似以前嗰啲地所謂平價床位嘅比例啊咁，但係嗰啲比例有限制。我哋都成日都嘈政府㗎。你有啲譬如有啲醫院咧，你睇到佢啊，佢用個慈善團體嗰個名義去做，但係佢賺數以億計嘅，咁又唔見佢減價㗎喎，佢一樣係要加價。咁佢就將啲錢去做第啲慈善用途啦，咁樣。咁呢啲嘅規管其實係不足㗎，即係而家靠嗰個稅務嗰個條例去管不足。咁所以對啲新嘅醫院佢真係嚴好多嘅。所以點解話佢一路起咧都係唔肯即係唔係咁多人去參與咯？係啊，咁講真咧，仲有一樣嘢啊，馮振超，你即係觀察下你就知嘅咧，啲私家醫院嗰啲車位啊，你又去即係時租車位咧係特別貴過人㗎，有啲係直情冇添啊！你唔使憂啊，永遠都冇。係嘛？咁你頭先講話，喂，你地好平翻嚟嘅啫，係啊。咁又點啊？咁咪所以話即係呢個唔係地價問題咯，呢個就係本身就係壟斷嘅問題。其實係一種做新嘅就係貴嘅津貼。呢個就係呢個津貼問題嚟嘅。壟斷嘅問題啊，係個津貼問題嚟嘅成件事。即係嗱，我覺得何謂醫療壟斷咧？就係話咧，而家咧由於咧，好似陳健波所講啦，由於個即係供應始終太有限啦，咁變咗咧，無論醫生、醫院都好啦，喺一個咁嘅即係供求失衡嘅情況底下咧，就出現咗呢一種問題咯。嗱，我俾我講啦，我補充少少，點解我話地價貴咧？因為點解咧？佢象徵式收你個好平嘅錢俾你做，但係咧，正係因為個地本身係好貴嘅，我點解要象徵式俾塊地你做咧？於是乎就附加好多條件，所以到頭來其實等佢個成本都係貴㗎，佢唔會平㗎嘛。咁所以就係其實同個地價有關係嘅，成件事都係搞到成即係譬如話嗰個醫療通脹會係嚟緊咁大，尤其是當然呢個就同供求有關嘅，越賣單越得多，賣嗰啲單越賣得多嘅時候，佢咪有條件加價咯，因為佢知道個需求好大㗎嘛。同埋始終你嗰個供應有限咧，就一定係咁噶啦。大家知道啦，你供應少一定會貴。如果你好多病床咧，咁咪爭好遠啦，又唔同。咁但係而家香港而家出現一個處境就好尷尬嘅啦，即係私家病床不足。其實公家病床亦都不足噶嘛，大家都要輪候嘅。講真，即係我俾好多錢去輪候，同我唔使點俾錢去輪候。嗱，但係香港人越嚟越矜貴啊！我想講，佢哋本身嗰個生產力亦都有一定啦。我應該講，即係已經唔係絕對的超級草根。大部分嘅人其實喺中間，我諗係叫做。即係搬叫中產，其實好闊噶嘛，由月入2萬到20萬都係中產噶嘛。呢一班人其實就需要私院嘅一種叫做服務，但係如果同樣都要咁樣排隊話，最拉尾佢其實真係唔會肯去公園噶。我見好多呢啲個案。咁其實而家所謂嘅失衡，就係今次呢個自願醫保計劃，希望兩邊都平衡到啦。咁如果係買完之後，咪大家分流啫嘛。其實，但係似乎而家我點望我都見唔到佢分到流喎。其實。係啊，因為如果佢唔解決最基本嘅問題，就係病床不足嘅問題咧，其實都係搞咁多嘢都係解決唔到問題咯。咁所以我諗希望政府能夠的起心肝啦。即係你當年都提咗我，就係床位問題，到今時今日都係床位問題。唔係㗎，其實你多翻就好多嘅。你過去咧批嗰啲私院嘅時候咧，其實都有一定比例嘅床位咧，係要俾一啲咧，即係低收入人士去使用㗎。所以陳智思嘅家族都唔肯做咯。但係個問題唔係啊，個問題就係話佢而家嗰啲現有醫院都有呢一個嘅條例喺度嘅，但係只不過就係話你政府冇監管啫嘛，佢哋有冇交足啫嘛？咁原來冇啊嘛，好多都冇做啊嘛。唔係你講啱呢個
point 係啱嘅，即係話咧佢係真係喺呢度，但係咧就俾人發覺佢冇用啦，或者但係以前嘅比例少，可能 10%嘅，而家佢唔係嘅，成4成啊、5成啊咁，即係所以政府都精咗嘅。但係你一太辣咧，又冇人肯制，冇人肯制啊嘛。唔係，因為嗱呢個事實上就即係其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在於咧，其實根本上咧，所謂醫者父母心呢個説話咧，我諗咧即係喺現代嘅商業社會裏邊嚟講咧，有一定程度嘅折扣係打咗咧。呢個冇人再提嘅咧，係你提出嚟嘅啫。咪就係咯。有，又唔好咁灰心。咩唔好咁灰心啫？你試下嗱，阿楊真係一個醫生，你寧願醫個有錢嘅人，佢收翻足醫療費，定係醫一個窮人？個別啦。冇咁講啦，嗱，好簡單。唔係你睇到而家現實就係咁啊嘛。咁如果唔係點會嗰啲私家醫院夠膽？即係明文規定條文寫喺度，要佢俾咁多財出嚟，佢最後真係夠膽唔俾嘅。嗱，應該咁樣講啦，我哋用翻香港瑪麗醫院做一個睇法啦。嗱，瑪麗醫院本身係一個醫院，亦都係一個教學醫院。嗱，你諗下嗰啲教授啊，本身已經係教緊書嘅，但係佢都可以接外診。係啊，外診你見啦。淨係睇佢落格嗰啲數都大到咁無論啊！即係當然有個個案啦嚇。咁倒翻轉你未睇到，其實呢個需求係幾咁大啊！所以我意思就係啲人點樣攝位、點樣識人、託人、介紹都要去到嗰度。咁你未知道其實呢個需求個大點樣去平衡？我成日都話政府要做嘢，咪就係兩方面去做，但係偏偏今次搞咁耐，似乎有個比較明確嘅一個方向嘅一個醫保嘅諮詢啦文件，睇完之後都係又係拗頭，都係做唔到嘅。嗱，我係好悲觀嘅啦，對於呢件事，我唔知阿陳健，我真係指意佢可以實行喎，因為點解？對我嚟講咧，我張單就嚟就唔受我玩噶啦，冇得再買啦。會嘅咩？唔係，正如我講，你作為個消費者，其實係制得過嘅，即係你又俾得起，因為你即係因為有即係相當多嘅好處，即係呢個我唔會覺得佢唔好嘅。係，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冇咗張樂嗰講，即係佢消滅400幾啫。唔係，但係我意思就話唔係佢而家我係同消費者角度係真係好啦，因為你保證會買，你計個數，你着數你咪去買咯，即係所以一定有一班人買㗎，係咪？係。但係我知即係話你係咪所謂持續發展落去先，即係會唔會令到買咗嘅人呢？早期冇 claim 到，後來想 claim 就好鬼死貴，咁呢個問題啦。第二就話你俾多啲即係優惠俾人哋，多啲人去買咯，吸引啲後生嘅。多啲誘因，咁你起碼維持得耐啲嘛。政府又唔使話做咗計劃之後頭都大埋。今朝一坐低啦，陳健波就問有幾多時間，因為佢有好多意見所講。咁希望今朝早你暢所欲言，講晒你嗰啲要求。陳健波老友嚟嘅，久唔久都嚟嘅。好啊，如果我覺得唔夠，我哋或者再安排，亦都可以等啲聽眾更加明白㗎。我希望阿高永文醫生嚟咗之後，你又再安排我嚟啦，我又再解答翻佢嗰啲疑團啦，可以。好。